熱帶氣旋小犬一度令到天文台發出9號信號同埋黑雨警告。隨住小犬遠離，天文台下晝取消所有颱風信號同暴雨警告。不過天氣仍然唔穩定，而風暴期間，當局收到44宗冧樹報告，16男13女受傷。天光之後，杏花村嘅風勢仍然好大，湧浪拍岸。天文台琴日7點發出9號信號，多區都感受到小犬嘅威力。最近小犬眼壁嘅南區鴨脷洲更加風雨交加。不過有氣象專家話，當時其實未達到9號增強信號嘅標準。喺科學上面又唔達標嘅。咁但係大家要知道，即係掛風球咧，其實最終嘅目的就係即係所謂大家保障大家市民嘅安全。咁所以佢再行埋啲，大概30公里度啦，我哋就會受到颶風嘅正面嘅侵襲。咁喺咁嘅情況底下咧，如果你話唔掛個9號波，咁跟住如果真係走埋嚟嘅時候，臨急臨忙掛個10號波啦，咁個社會就會好混亂。天文台亦都喺網誌解釋，小犬嘅特點係環流相當緊密，代表要非常接近本港，風力先至會顯著上升。而小犬星期日挨晚採取稍為偏北方向路徑移動，令到香港以南黃茅洲嘅風速短時間內急劇上升至颶風風力。基於公眾安全，改發9號信號。不過天文台淨係提早咗15分鐘預告發出9號，係咪太倉促呢？認識香港天氣嘅香港市民呢，都應該知道，如果掛咗8號波嘅話，係有機會9號波，有機會10號波。伴隨小犬嘅仲有暴雨，天文台近凌晨2點發出紅色暴雨警告，到凌晨4點改發黑色暴雨警告。黃大仙、觀塘、港島同大嶼山午夜起錄得超過300毫米雨量。大嶼山北有河道泛濫，大量洪水經渠口排到河中，水位高漲。長東路水浸，水深浸過半個車轆，有私家車死火。天文台話，由午夜至中午12點，天文台總部半日已經錄得近334毫米雨量，打破咗1884年以嚟嘅紀錄。澳視記者石月文報道。